來來來來。喂，好攰啊！哇，好耐冇玩過。唔撚敢落波。係，好耐冇玩啦。係啊，好唔慣。我都跟住你落樓梯，費事落波。唔得啊！我隻手入唔到。係嘛？太耐冇行。又驚線咧。哦，冇咗嗰嚿泥嘅。咩嚟 ？S 彎咯。有啊，我唔敢行我都。我都冇，我跟佢唔行。我就係跟你唔行，我都冇咗嚿泥，好似少咗咁嘅。有，佢有啲草遮住咗，好似。太耐冇玩啦。跟住搞到都係扭嗰個彎。路我記得嘅，但係嗰個信心。扭個彎安全啲嘛，大佬。我就係扭嗰個彎變咗跌咗落右邊側。啲信心未翻嚟。但係都照落晒。你濕地咧。咁啊係。哇！看到好撚腍啊！哦。我見你呢度臨呢個波唔落啊，望下，咦又好似好撚難落啊！跟你落樓梯好啦都係。唔難嘅，費事線啫，唔實。係啊，呢啲環境真係唔知生活。啲水啊！
好難設計佢咁高咁深。唔係好實嘅呢個。夾龍同呢度比邊度難啊？喺呢度啦。咪係咯，夾龍真係好撚濕碎啫係嘛？但係今次比上次好好多啦，我落多咗。唔係我覺得難揾咗，係啊，耐冇行啦我哋。唔係啊，一開始嗰啲硬架喎，大哥。一開始嗰啲梯咧，太唔似呢啲板梯啊！我每落一級後面支一支。知硬得就係梯氣。唔係啊，安踏好鬼跣。呢個安踏梯啊！哦係啊，跣㗎。好跣。我拆翻出嚟啦，我都唔用，我用2.25添啊！屌你咁硬嘅，硬得就係梯氣。今日呢個地，同埋我覺得係跣㗎，好跣。我仲要係2.25喎。我擺頭又跣，擺尾又係啊，跣。所以唔但係有冇分啊？呢個 model 跣啊，定係全部都跣啊？其實全部都跣。你2.4叫好好多啦，嚇！我2.25有嗰條。啊！如果你呢條打到咁硬，梗係跣啦。咁慣咗要，好耐冇試過淋胎氣啊！咁鬼硬，睇住佢條線，睇到都唔夠膽落。佢都冇行斜坡啊！冇啊，最後之後嗰個彎我睇唔到啦，你落我淨上少少嗰度已經樹入面已經樹林上面出咗樹林之後停咗一邊咯。我係好似聽到你喺個 S 彎之後冇咗聲。走翻咗出面啊嘛，咪慢咗咯。我都冇落嗰個位，係啊，3個都冇落我哋。冇啊，耐啊，踩翻熟啲先。我落咗一個最頂樹林一出之後，即刻掹咗一邊落。右邊啊！咁嗰啲係普唔係我通嘢啫。冇行嗰個泥波，但係你冇見嗰個斷崖位啊？有個 S 樓梯，好 S 嘅，但係左邊有個斷崖位啊。咪就嗰度咯。因為碌到有條路㗎啦，已經。係啊，碌咗條路出嚟。所以我太耐冇行啦，跟住中翻落去唔敢行嘛。但係我哋今日都冇行。角度要攞得好準，如果唔係俾個低邊啄唔可以太快。係啊。直隊咗之後，你要壓得翻入去咯，唔係你衝咗出去咯會。又或者俾啲梯邊界你可能冇雨落梯啊，冇偷位。係啊，我諗住落泥波，呢條嘢又貴，走咗落梯，咁你冇偷位咪出咗去咯，即刻。佢話幾蚊咗咧就我買一偷位你挨晒油就 cut 翻埋佢啊嘛。而家麒麟又散貨啊！唔好啊。硬唔係接嗰只咧就150蚊，接嗰啲照價唔知幾多蚊。見到死，唔好用，真係唔好用我都。呢條我又唔知邊個俾我。呢條 OK，呢條好咬㗎，超硬咯，好咬喎。唔係啊，裝嘅時候好重啊，我未見過士巴比啲攤咁重。你呢條單挑嚟嘅喎，真係啊！我嗰條係柯曼騰嗰只嚟嘅 Enduro 嗰隻。我用咗啦，我晚騰嗰隻側邊啲釘咧，俾我咬到出嚟爛晒。你叫咩話？阿葉 Sir。阿葉 Sir 啊，係唔記得咗成。知識分子。係啊。同佢玩學到知識上學到好多嘢，冇嘢嘅。佢買咗呢架車之後咧，肯玩。以前咧就淨諗都唔諗住嚟呢啲地方。係咩？唔係肯，最緊要肯嚟。之前有 wing 啊嘛。最緊要肯嚟。啲人試下得。誒唔耐，啲人直頭到都唔肯到。咪係咯，聽到就驚嗰啲就唔得啦。OK。哎，好犀利啊！繼續。嚇 ，OK 行下得㗎啦。嗱，睇我哋行斷崖，你行過未啊，大威？睇過。你落過未啊？腳行過。我之後得到最左邊，再入翻中間。係啊。我最右邊嘅。最右邊嚟啊！我唔係自己得啊。哇！生咗好多草喎。落啖啊，邊個啊？葉 Sir 未到喎。高手落斷崖。好攰啊！啊！
哇！呢次條片拍得好長喎，我冇拍，識咗啦。唔知冇叉。啊，你冇電喎，我有叉嘅，但係我唔知點解，可能琴晚開着咗。得人啦。哎呀，好撚濕碎啫嘛！幾輕鬆，撞頭啊！炒下啦，炒！屌！哎，恥辱啊！恥辱！哎呀，係嘅係嘅，換翻隻單遮咯。恥辱！哎，運動健將喎，呸！哇，咁快！啊，幾輕鬆！哎，畢業啦，畢業啦！幾輕鬆，其實好易落啫嘛，係嘛？係嗰個心理障礙啫嘛。心理障礙，心理障礙係阿雙喜先勁啊，直衝啊，就唔會行我哋嗰條跳路。過去。哦，真係直落㗎咋。直擒嗰樹根最唔係你直望最大嗰嚿石咯，係咯。擒嗰度落咯。但係今日濕地啲樹根，我哋個個都擒得好安全。係啊，反而唔再試啦今日。慢啲，今日呢啲沙上翻去。呢啲先至咬啊！喂，試多次啊！試多次啊！點個走啊？同我哋一樣咯。一嘢抽過嚟。都好順嘅。係咯。呢啲沙先咬地啊！係，平時好天動線嘅呢啲起晒品。我發覺四頭成日落完雨先踩佢嘅。但係開頭就佢太多。開頭樓梯好跣咯。係啊，唔係啊，佢大把貨任吸濕都唔會話起到水灘出嚟。係啊係啊，但係啲板就會跣啲咯。好跣，好跣，一開始啲板跣。跟住呢啲地就靚地咯，變咗。哎呀啦！哎呀行啊！我推樓梯耐啊！你有嗰個泥坡位啊？係咯。係啊。今日你障礙，淨係望住條路。今日我哋睇過有2個人落到啦嘛，已經因為係啦，唔落唔得啦。兩樣嘢嚟㗎啦。 3個人落到我唔落唔得啦。咁上下邊到你落啊？好啦，就贏啊！你行咗一半㗎啦，你爭嗰個位唔落腳就搞到你捱係嗰個位。哎呀，啲太陽出嚟咧，咬到嗰個彎就得㗎啦。哇！勾頭。哎呀！碌上啲得唔得啊？努力啦！啊！哎！啊！
嘻嘻鞋推咗幾步路。好累啊！好攰咩？好攰啊！試過落樓梯係嘛？係啊！行啦，行出去。咩啊？聽唔到？聽唔到喎！我知睇唔到啊！喂，好攰啊！哎呀，好驚啊！停啊！